呢個本田飛度本來咧就有少少響啊，但係咧佢又唔擠喺個心度，點不知一搖個底盤可以講話全部都散晒。基本上全部都啲膠全部攞翻㗎啦。係啊，我又未我影相就係影呢度。再加上咧，你個高度電感喺呢度又嗨到個下位，呢邊你睇下全部搣，全部搣上嘅，全部響。呢邊點解咧？如果你覺得你架車嘅底盤有異響，留低你個車型喺評論區話俾我知，過嚟我免費幫你搖。